莫凌麗議員，唔該。唔該，主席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其實我有啲位置咧，我想再清晰少少啫。關於嗰個即係去帶煙。禁止入境旅客攜帶少量自用加微傳統吸煙產品嗰度，我就係想清晰少少，因為你嗰度咧係寫到明係入境旅客，咁但係其實而家我哋都知道，就算傳統煙都好啦，咁有一啲我哋譬如我哋本港嘅攞住香港居民身份證嗰啲啦，咁啊翻去，咁啊跟住可能過咗一夜啊或者剩嘅時候24小時，咁佢就會翻咗嚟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呢度你哋寫係入境旅客，咁你個旅客嗰個定義究竟係點樣咧？會唔會清晰化呢？唔該。好啊，唔該。個旅客嘅定義，唔該啊，秘書長。好啊。多謝郭議員。旅客咧，我哋喺呢度定義咧，其實喺我哋好多控煙啊過境都係㗎。我哋旅客咧係講緊入境人士，即係包括係真係傳統即係香港人士以外嘅訪港旅客，或者咧係入境嘅香港人士。